Hello，感謝大家繼續睇我嘅 channel。咁今集咧係第2集，講我成個 Switzerland 嘅 trip。咁主要係講咧去Paris 啊、米蘭，再翻去 Switzerland，所以就唔係太多嘢講啦，係啦。咁難得去到瑞士咧，咁就強烈建議大家去埋法國同埋意大利，因為其實只係大概2-3個鐘頭火車，咁所以非常之方便嘅。如果你路線 plan 得好嘅話咧，就可以搞掂噶啦。同埋第二就係個食物口味咧，我喺瑞士真係麻麻地，咁所以真係 compare to 法國啲嘢食真係好味好多，或者啱我食多啲啦。咁同埋買嘢，意大利、法國天堂咁樣嘅，係咁即係俾少少個 gut feel 大家。其實咧喺去米蘭有好多條唔同路線嘅，咁我諗大概3個零鐘，我覺得可以接受，因為其實咁樣係比飛機仲快。咁我就揀咗喺 Bern 嗰條路線啦。咁如果去巴黎咧，其實最理想就喺 Geneva 去大概2-3個鐘。咁所以你嘅路線可以喺 Montreux， 然後去 Geneva， 然後去 Paris， 然後再翻米蘭咁樣嘅。咁但係有一點好重要就係，如果你要買嘢退稅嘅話咧，我好建議你臨尾嗰程翻去瑞士嘅行程咧，搭內陸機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難退稅或者退唔到，好似我咁樣啦。今次係喺巴黎嗰度退唔到嘅，因為嗰個custom 嘅 office 冇開啦。又或者如果你要退稅搞完之後咧，你就可能 miss 咗嗰班火車，咁如果你要等下一班咧，時間就會更加耐啦。咁你見到嗰個 train 都係好方便，咁不過真係擺行李嘅位唔係太足夠咯。如果你比較緊張，可能你 book 個 first class 嗰個錢都唔係爭好遠啫，係啦，早少少 book 就 OK 噶啦。咁米蘭就係個大教堂，呢個就係米蘭個火車站，係啦。咁當然佢啲火車就冇瑞士咁靚噶啦。咁其實成個米蘭我覺得最好味就係乜嘢咧？佢係橙汁。咁當然好多嘢都好食，但係我覺得佢嘅橙汁係好 impressive 嘅。咁所以其實我 stay 咗1-2日喺米蘭，咁就都係 shopping，冇乜嘢講。咁之後咧，咁我就喺米蘭搭內陸機就去 Paris。咁我覺得呢個係好錯嘅決定嚟嘅，因為本身諗住可以 tax free 咧，但因為唔得，因為我未離開 Europe 嘅國家，所以我喺米蘭機場係做唔到。喺 Paris 搭翻 train 翻到嚟 Zurich 都做唔到。咁所以我建議大家，如果真係去米蘭去 Paris 咧，其實可以搭嗰個火車。雖然你話望落去係5個鐘，但係你搭飛機真係你前後去 check in check out 真係差唔多，同埋咧你又要搬個行李喺個唔同嘅機場啊、transit，其實都幾麻煩。咁所以我 strongly recommend， 如果大家真係咁樣去咧，最好建議啲程都係搭嗰個火車。咁不過時間限制就比較多咯。咁你見到係啦，其實巴黎有樣嘢咧。都 surprise 係我落到機場嘅時候咧，原來啲的士都唔係好安全嘅，咁所以大家可能你搭即係 Uber 啦，或者搭某啲特定即係叫的士嘅的士，唔好亂咁跟咗人上車，因為嗰啲security 哥哥都不停 remind 我就唔好亂咁搭呢啲的士喺Paris 咁樣係啦。咁Paris 都係食嘢啦、shopping 啦。咁最尾我就喺 Paris 咧就搭架火車去 Basel， 然後翻去 Zurich 嘅。其實重點都係我諗住係可以退稅啦。咁所以今日成個都係 travel 嘅時間比較多，係啦。咁就係咁多。咁如果大家對某啲嘢有興趣，麻煩大家 comment 支持下我啊！我如果唔係真係冇乜動力繼續去拍呢邊。唔該晒，拜拜。